今日就嚟玩皇室戰爭啦！呢個遊戲我都係啱啱開始玩。依家買晒全部嗰啲店裏邊嗰啲嘅 offer 先。由大家可以睇到，依家牌組裏邊都係有8張卡啫。我哋嘅目標咪係用呢8張卡啦，去打低人哋個塔。咁我依家就嚟玩一鋪啦。OK， 巨人先。好嘢 ，Let's go。但係咁擺個火槍手喺度擋一擋，應該可以。哦，即係有少少傷害，但係都唔緊要啊。OK， 擺個迷你皮卡喺前面擋住，有個騎士喺度。騎士就係一個都唔錯嘅角嚟啊！前期就可能有少少弱咗地啦，咁但係你去到後期就將會係非常強勢啦。依家我哋係差唔多乜傷害都冇拎到。Yes， 一下。OK， 火球貼，有啲難控制啊！好，啱啱 miss 咗嚇。你都嚟呢套啊？我都有喎。睇嚟有少少恐怖啊！呢個今次都 lock in。嗱，咁你可以望到我哋1分鐘之後，我哋嘅聖水就可以係拎2倍啦。呢個遊戲都係話你係要儲一啲聖水，咁咪就係可以擺嘢啦。咁你擺嘢咪係可以係去召喚一啲嘅軍隊去打低人哋個塔，呢個係目標嚟。呢個如果大家中意呢類 content 嘅話，都麻煩大家可以 like and subscribe 啦。都可以支持下我嘅。Yes。OK。左邊嗰邊暫時又打咗好多塔血啦，打個巨人喺度俾啲壓力佢，死晒 ，yes。mini pack， 一下都冇中。一下都冇中啦。我定贏啊！341血對800血。我哋就係依家玩緊突然死亡啦。呢個即係加時賽咧都可以叫做。呢個咪係話，如果我哋係雙方都係淨拎住1個塔嘅話咧，我哋就係要盡快去打低對方嘅塔，就可以贏啦。
快啲啊！就係輸啦。哦，唔緊要，嘻嘻嘻哈。I go to school by bus 哥布林嚟㗎。如果大家都有玩慣啲 Supercell 嘅遊戲嘅話，大家應該知道係會有個叫 Content Creator 嘅制度啦。咁咪係可以去俾可以去俾玩家咪係登記，咪係可以去即係咪可以係拎一多啲獎勵啦咁樣。咁樣都可以係幫手宣傳下遊戲嘅。咁如果大家都中意我啲片啦，咁都可以係 like and subscribe 支持下我啦，唔該。好，米字皮卡嚟緊，暫時應該落多1、2個火球你就死啦。嗱，呢邊係有6個 emoji， 唔知大家最中意邊一個呢？我就最中意呢個嘻嘻嘻哈啦。即係其實我就比較中意佢嗰聲嘅，我可以係演示晒全部咁多個 emoji。咁你應該 comment 下，你哋係最中意邊一個咯？呢個係嬲嘅，呢個係喊。我都曾經咪係睇過段 YouTube 片，咪係話係邊個 emoji 係真係比較最 popular 嘅喺個遊戲啦。咁咪就佢都係話係嗰個笑嗰個，即係呢一個係比較出名嘅，因為呢一個咪係啊，咪係你係贏緊嘅時候，你咪係會搞到人哋好嬲啦。咁即係好似你喺度笑緊人哋咁。咁但係都唔建議大家用，因為咁都冇體育精神，其實咁都唔係太有。好啦，唔講廢話啦，依家贏咗。每日我哋都會有啲寶箱嘅，大家望到呢邊係2星寶箱啦。咁聽講最高可以去到5星嘅，咁下3星喎，3星啊！大家估下我會拎個咩星呢？我估係3星。哦，估啱咗。我哋依家係有金幣啦，好嘢！我哋呢個遊戲係用一啲獎杯嘅制度去玩嘅。呢邊咪係我依家暫時去到440杯啦，而最高就可以玩到，等等啦，可以玩到呢邊，哇，1200杯。好，我哋嚟多一鋪。OK， 巨人先咯。你望到左邊你騎士嗰邊咪係有一個叫哥布林小屋嘅嘢啦。其實佢就好廢嘅，即係咁。佢唯一有用嘅嘢咪就係，如果你係擺一啲軍隊喺佢隔離嘅話，佢咪係會開始一啲召喚嗰啲
召喚其他軍隊啦，相當於一個後援咁樣。咁但係如果你唔擺嘢出去嘅話，其實佢乜嘢都唔會召喚嘅，所以都好被動啦。今次我希望可以拎到個地星啦，一，哦，得一星唔緊要，兩個骷髏骨嗱。依家我哋可以係由兩張卡裏邊揀一個，我之後我係會拎呢個獎勵啊。咁啊 A 咪就係呢個嘅個激勵武神啦。咁呢個佢係會係有個嘅 splash damage 啦，即係箭射傷害啦。咁你咪係成大棚人都係會全部都係受傷害啦。咁你可以望下，啱啱咪係敵人喺度擺嘢出嚟嘅時候啊，佢係會有個漩渦喺度嘅。嗱係啦，呢個咪成棚人都有傷害啦。咁另外一個係呢個墓碑啦，墓碑呢個係比較特別啲啊。咁咪係會去召喚一啲嘅骷髏骨頭啦。OK。咁我遲啲我係會去拎呢一個獎勵，咪係啱啱嗰個漩渦女人嗰邊，同埋呢個骷髏骨頭裏邊揀一個，大家想要係乜嘢啦？我就想要呢一個骷髏骨頭，唔係，我就想要呢個係呢個叫國基麗武神啦。即係咁，我哋升個級先。OK，咁今日嘅影片